家去邊啊？我去首爾啊，去首爾做咩？影結婚相啊嘛，我哋結婚。我隻眼勁腫喎！係啊，幾點嚟㗎？而家係6:05。而家6點係咯，6:05即係我隻眼腫到5點鐘咯，香港。香港唔係係啊，晚1個鐘啊。咁你又會過嚟韓國咁得意嘅？你係點稱呼 Loripi 啊 Loripi 係啊，姓郭嘅。我想問化妝嗰度要去化幾耐嘅？有啲通常1個半鐘咯，即係2個連埋一齊1個半鐘。佢化妝連埋 hair set 一齊嘅，咁或者通常係啦。我都會化妝㗎嘛。都會簡單嘅化妝。會唔會化咗變咗宋仲基嘅？又唔會。又唔會嘅。好難咯，難少少咯。你有冇？呢個係咪 Eva？係咪有呢個 Eva？哦。嚟到呢度就係化妝嘅地方啦。근데 겉옷만 벗으시고요. 오케이. 而家開始化妝啦。哦，佢哋係勁中意將啲化妝品攤晒喺個台度喎。真係咩牌子嘅？MAC、Bobbi Brown、啲人牌都有。8시. 我啲眼睫毛一條條黐上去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所以係都幾好。係。假即係有啲長係一條絲嗰啲咧，就係啊係啊，係啊係啊，呢個一條條絲㗎。一條條絲一條嘅，條。自然啲咯，點啊化成？真係。再一次啦，係然之後下面 style 啊，一係 up style 都得嘅。哦，即係同你頭先嘅提議係啦，1、差唔多。 2、3咁樣。好。咁你呢個 OK？ OK。咧跟住一係用佢哋嗰啲，即係好似假髮啊，幫你駁長啲。係咪要加錢啊？要加幾多錢？ 굳이 안 하셔도 되긴 하시는데 근데 하시는 데도 이쁘긴 하죠. 풍성하고. 咁好貴。而家我哋去邊啊？我哋去試衫。去試衫啊！我哋好似都係兩盡。個鼻去打咗少少 shade 咯。都會幫你補。我哋而家去試衫。左邊。好啦，而家佢就自拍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韓國嘅 Loripi 個老公啊，相當幫手啊，幫我哋攞韓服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呢就等緊呢個嘅 wedding dressing 開門，仲未嚟到㗎。都唔係好多鞋。哦，呢個鞋我淘寶度見過喎。我諗住買嚟做婚鞋嘅。真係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我諗一定有呢個地方試先會靚嘅。哦，係啊，因為人哋有晒直鏡有咩？
嚟到影相嘅地方啦，咁呢個就係影樓啦，佢哋 total 有3層嘅。咁阿豬媽咧會幫你換下頭飾啊，換下造型啦，但係唔會大轉嘅，即係可能紮起啊放落嚟咁。咁呢啲就係我哋一陣要着嘅衫啦。